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2025年7月21號，咁就去到灣仔船街元朗一間鋪裝修比較叫做古色古香啲嘅鋪頭，咁啊叫做個名叫做元朗合龍潮州粉麵啊！咁我本身為半個元朗人都好慚愧，都唔知道有呢間鋪。咁咧今日咧就嚟到食嘢，咁啊先睇下餐牌先啦。咁就如果佢例牌食飯咧，就咁嘅選擇嘅。咁啊加埋支汽水就61蚊啦，呢個係支裝嘅。咁其他嘢食咧就咁樣嘅。咩都我深圳有出名嘅係胡椒湯底啦，咁啊叫我粉啦，咁啊飯啊3拼啊68蚊啦，有羊肉、牛肉啊，各式嘢嘅，淨係魚蛋啊嗰類嘢啦，得個火鍋嘅。咁我食咗咩啦？咁其實有啲小食喺度啦，酸嘅係。咁我咧就為食，而家都9點㗎啦，我為食，咁啊叫咗葱油雞。咁啊好誇張嘅，啲葱多到咁嘅，咁啊似乎就誇張一隻啦。咁我就會好想俾個碗我拔氣少少嘅應該會，因為咁樣時候咧好似誇張嗰啲。咁呢度半隻咧就68蚊嘅，咁我試一嚿啦。咁呢個雞胸嚟嘅。可能我孤陋寡聞啦，我喺元朗就未食過呢種雞嘅味道啊！佢有少少呢啲係我唔識講嘅，係我食唔出 feel 啦，只係啲葱油雞咯。但係講翻個雞本質咧，可能我夾正個雞胸咧比較一般啦。勁靠呢啲調味醬咧就滲個味落啲雞度，咁啊公平啲食個翼滑啲嘅位試下，呢個比較滑啲嘅。咁啊比較偏鹹嘅，個底度啲油嘅，即係真正嘅葱油雞嘅，比較偏鹹少少啦。雞本身都夠滑嘅。咁頭先我都可能食過比較頸嘅部分咧，比較乾少少啦。我試下其他位啦。咁啊真係好誇張啲葱啊！咁啊試下呢個都係雞胸嘅部分。咁啊，佢幾入味嘅嚇，個味幾堅嘅，但係又叫做雞本質冇辦法啦！你香港一定食冰鮮雞嘅，你咁嘅價錢咧唔會有新鮮雞食咯。佢就成隻外賣咧就98蚊拎走。如果全隻就好似128好似咁上下啦嚇，按正啊！如果係拎走就98蚊嘅。我煎頭俾你咁嘅。好，咁或者我試下另一個位啦，就到個雞髀位啦。我都覺得係雞就普通嗰啲嘅，即係嗰個雞嘅質地好嘅，係全靠呢個調味咧令到佢好似好落味咁咯。你話好唔好食咧？咁我就會俾75至80分嘅，就去唔到85分，75度咯。同埋佢係凍食緊呢個雞係。
唔係蒸熟熱辣辣嗰隻嘅。咁當然凍雞有凍雞好食啦，唔一定要熱辣辣先好食嘅，熱辣可能比較佢個雞肉咧唔夠脆嘅。咁啊大致上都 OK 嘅，口味都幾新奇咯，可以嘅喎。如果你食厭咗啲雞嘅話咧，都可以試可能。即係調味料嗰方面就唔使擔心啊，成碟都係嘅。呢啲究竟係咩嚟嘅？死我都食唔出個名。呢個佢又唔係沙姜嚟嘅，冇嗰種唔係一種姜味嚟嘅。咁或者我轉頭問下係咩？問咗啦，係炸蒜嚟嘅，所以佢嘅蒜味咧一定好夠嘅。你中意食蒜頭嘅人咧，可以嚟一試嘅。即係炸蒜咧，嗰個味炸出嚟咧，佢俾個會係少少燶味嘅，咁唔同咗。普通蒜頭嘅味道會唔同咗。咁我影嗰間鋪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裝修都唔錯嘅，偏向懷舊風嘅。咁究竟元朗合龍潮州粉邊間咧？或者我去翻元朗睇下啦。我都比較竟然半個元朗人都唔知邊度，即係夠大笑。或者上網查一查，補充下資料啦。呢個食雞嘅你啊，可以考慮下你間鋪啦。門面喺度嘅。嚟嘅方法係點咧？嗱，帶大家睇下啦。咁呢條打橫呢條咧就係船街，呢度行翻出去咧。其實就係天地圖書館，即係電車路嗰邊啊！好唔好行過到呢度？咁呢邊船街咧，就梗係一條類似酒吧街咁嘅街㗎啦。咁而家個灣仔啊比較鳩皮啲啦，可以咁講啦。人咧比較少嗰啲嘅，收工後大家都習慣咗返屋企。喺酒吧都冇乜人。昔日嘅繁盛都少咗啦。咁頭先講翻頭先個雞啦，咁我都覺得係好食嘅。咁嗰個蒜咧，夾埋個葱個雞味咧，都幾濃郁㗎。咁你係比較重口味嘅，就啱食嘅。咁行翻呢度咧就係快街啊，其實就係食漢堡包好出名美食嗰間咧。咁但係我口味就可能我唔啱啊。咁對面就波士頓咧，其實就喺雙球場附近。入嚟咧就係船街㗎。我俾翻個電車路大家睇下咧，咁你可能大家知道點嚟㗎。就係呢度啦。咁行翻過嗰邊咧就係灣仔驛站啦，即係話你由灣仔驛站出咗嚟，向電車路向翻中環方向行，嚟翻呢個見到古蹟古香嘅酒吧，見到快街，向翻嗰邊行咧，就係呢一間鋪頭啦。咁就我估計由地鐵站行過嚟，大約需要2個字到啦，咁都唔係好遠嘅啫。咁睇下大家有冇興趣食下呢個雞啦。咁今次嘅分享到呢度啦。